佢係2-3個月之後先至真係見過我落晒全妝咯。哪有人嘅？或者驚砸死佢啊咁樣。Hello， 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我係 Alison 侯嘉明。 Hello， 我係 Kman 李嘉敏。喺介紹我哋今集嘅嘉賓之前呢，不如提提你啊，請你 subscribe 嚟我哋 ETNet 嘅 YouTube channel， 咁我哋就可以逢星期四夜晚10點鐘咧準時首播見啦。嗱，見到我身邊呢一位上集都有出現過嘅啦 Gloria， 歡迎你翻嚟。Hello， 你帶咗邊個過嚟啊？呢個係我哇 Hello， 好開心啊！可以一年訪問呢一對咁非常之理想嘅 couple。點解我咁講呢？因為我覺得佢哋本身呢兩個都好陽光啦，兩個都好正面啦，都好期待探討下究竟佢哋自己對於關係啊，甚至乎係身體啊，甚至乎係愛情啊等等唔同嘅價值觀又好，佢哋嘅人生觀都好咧，有啲咩嘅分享嘅？係啊，我反為咧好好奇咧，就係第一樣嘢就係，你哋點樣識嘅？係咪一見鍾情啊？定係點樣嘅咧？交俾我太太講啦。咁話說咧，就我本身係識佢朋友先嘅。咁嗰陣時，我朋友就喺巴士公司嗰度做。咁佢嗰陣時就喺巴士公司做站長。咁當時咧，佢就喺嗰個站咧，即係佢 stay 喺嗰個站咧，就係我成日會出入嘅一個巴士站嚟嘅。係。咁咧，啲人咧就成日喺度裝人哋搭巴士啊。原來係咁。咁但係都有一次，即係機緣巧合之後，我朋友就帶咗我入去站長室嗰度參觀。咁就入到去見到佢，咁就認識咗佢啦。係啦。你覺得 Anthony 有啲咩咁 OK 咧？我覺得佢都幾細心嘅，即係 gentleman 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即係例如嗰陣時佢係好識得照顧我啊，即係同我搭巴士落車嗰陣會佢落咗先，跟住扶住我落車啊。哇！呢啲加分位喎。咁可以問翻 Anthony 啊，咁你又覺得 Gloria 最吸引你嘅係咩地方？同埋你覺得佢最性感嘅係乜嘢嘢嘅乜嘢嘢嘅 image 咧？咁樣樣。你問我其實最膚淺就真係中意佢個樣，呢個真嘅。即係我係咁坦白講啦，兩個人當然係先以貌取人，你再去認識佢㗎啦，係咪先？咁認識佢之後覺得呢個女仔幾得意，即係唔係好普通嗰啲女仔，可能會有自己特別嘅興趣啊，可能佢中意畫畫，佢中意做 design，或者甚至會同我講佢中意做指甲自己。咁我覺得咁特別嘅女仔係幾吸引嘅，係啊，咁所以就慢慢傾下，大家嗰個所表達嘅方式啊、用字啊、用語，大家都係比較即係吻合嘅。係即係坦白講，我自己唔係文質彬彬啦，係咪先？都可能比較一個粗魯少少嘅。咁佢又可以即係對答到喎。咁我覺得可以試下。嗱，Anthony 頭先講到咧，就覺得 Gloria 個樣靚啦。咁我哋其實都上次見完面之後，我都忍唔住咪後嘅時候咧，就同 Gloria 講：你真係化妝好叻，你本身個包裝又好叻，你好識得將自己嘅優點表達出嚟。咁但係我據聞咧，你都有一段時間先至敢或者係願意卸晒妝咁俾 Anthony 見嘅喎。係啊，其實我諗我哋一齊咗2-3個月之後咧，即係其實一齊2-3個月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即係同床共枕，係啦，去下旅行啊咁樣啦。咁佢係2-3個月之後先至真係見過我落晒全妝咯。咁 before that 我係喺臨瞓之前，我都會搽翻少少遮瑕膏遮下。即係瞓醒嗰一刻係有遮瑕膏喺度。係啦，即係好似拍戲咁樣。瞓醒嗰刻個女主角都仲係好靚。係有眼睫毛啊。係啦，腰直眼睫毛嘅，係啦，咁就。即係起碼令到自己卸咗妝啊，都唔係咁醜樣咁樣。咁又要早過企起身啦，咁咪要，即係佢起身之前又要即係起碼 ready 晒啦，成個 look 咁樣樣。係啊，即係唔會係真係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嗰種，嗰種自在。係啊，我都聽過有啲前輩咧，就算係結婚多年啦，佢即係臨瞓前都唔肯喺個老公未瞓着之前落妝啦。老公未醒之前要化翻個妝先至俾老公見嘅。咁，但係呢啲就係。有時可能女性嘅禁忌，或者女性自己俾到自己嘅一啲負擔，有冇試過你哋譬如話拍拖出街嘅時候啊，身邊啲人會有啲奇怪目光啊，又或者試過有啲外來嘅壓力影響到你哋咧？都有㗎，即係有時出街你哋會即係 alert 到有啲人會望，係啊，咁咪望翻去轉頭咯。咁係啊，咁有啲人就有啲人會老羞成怒，會跟住喂，靚仔你望咩啊咁樣，係啊，咁咪係咯。
咁啊同佢拗下咯，係咪？大家比試下咯。係啊，咁因為個問題就係好多香港人呢個城市嘅文化就係佢會對於唔同嘅身形係會有投放唔同嘅奇異嘅目光喺度噶嘛。即係可能佢未必會留意到，但係有陣時即係自己會周圍望下嘅時候就見到，都初時試過有呢啲情況。當然日子耐咗。即係唔知係可能我自己適應咗，定係話可能個社會有少少嘅變化，咁就會少咗嘅。係啊，至於你話外來壓力，有啲朋友初時會問嘅，係做咩要咁揀？我話咁我選擇嚟㗎嘛，係啊，咁所以即係亦都反映咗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本身香港人對於身形呢樣嘢嗰個既定形象係好深嘅，即係佢哋未必能夠接受到有其他嘅身形存在。咁你自己咧，你自己又有冇為過呢一個身形嘅焦慮，諗過我使唔使同佢傾下，我哋會唔會有啲改變需要咧？你會唔會想我減肥，或者我會唔會想你減肥？有冇講過呢啲嘅題目嘅咧？其實都有㗎，即係一開頭一齊咧，即係都會驚自己唔夠好啊咁樣，咁就會成日問佢不如我減肥啦，我減肥好唔好啊？或者係成日會問佢一啲好有需要安全感嘅問題，即係例如話我問咗啲咩咧？你唔係問我減肥好唔好？你係問我去嗰啲宿位或者去做抽脂係啊！一去就去到呢一個步驟。係啊！哇！點解咧？其實係想佢講唔好啫。我都覺得你係幫佢唔好啫。咁人都係咁噶，即係你需要安全感，你就會同佢講我減肥好唔好啊？我去做宿位好唔好啊？你會唔會唔中意我咁肥啊？成日都問佢呢啲問題，其實根本就係想佢話你知唔會啊，你肥我都中意你係咯。其實都係咁樣噶啦，女人都係嘅，都係想對方同埋自己啫。係啊，但係後來就冇乜呢啲情況噶啦，始終即係而家已經係接受咗，即係覺得係你一個人嘅魅力係嚟自於你自己嘅價值，同埋你點樣去散發你自己嘅魅力出嚟嘛。所以就而家都冇乜問呢啲問題噶啦。係啊，即係以前好需要安全感，就成日會問咯。但係我覺得問得多，自己都覺得煩。係啊，咁都係嘅。你哋本身有冇話而家或者係之前嗰一種對於身材焦慮嘅睇法有唔同㗎？咁當然認識佢之後，咁當然佢再建立佢嘅事業之後，咁當然係會再有一個比較大幅度嘅改變嘅。即係當然你問我本身自己有冇身材焦慮，咁都會有嘅。咁同佢一齊嘅時候，同而家鏡頭前呢一刻嘅我係相差咗好多磅數嘅。係爭幾遠㗎？都爭20 kg 㗎，至少。20 kg 啊？係啊。哦，哇！即係40幾磅喎。係啊。咁所以都曾經有一段時間自己都會有啲質疑都唔係咁想見人啊咁樣，會比較想收埋自己。咁但係當然佢即係做咗佢自己嘅事業之後啦，咁基本上聽多咗，但係聽到唔同嘅人交流之後，咁起碼自己都會覺得其實都冇所謂啊。最緊要自己開心之餘，咁你身形係咁樣，咁但係你健康，你冇乜特別病痛，咁就已經 OK 㗎啦。係，咁 Gloria 咧，你話即係之前都有呢一個焦慮啊，或者對於自己究竟喺人哋面前我會唔會有啲人哋覺得唔好睇嘅地方？咁你係點樣征服呢樣嘢㗎？以前嗰個 focus 咧係好 focus 喺人哋點樣睇自己啦，而家係即係可能人大咗啦，同埋係即係睇多啲唔同嘅嘢，你會更加 focus 喺自己嘅能力、自己嘅價值上面咯。係啊，所以例如以前行埋嘅時候會好 focus 喺自己個肚腩俾人睇到呢一件事上面，但係可能而家就會更加 focus 喺嗰個 sex quality 嗰度咯，可以咁講。係啊，會唔會係直頭連你嗰啲姿勢嘅選擇都會係因為唔想俾你見到個肚腩，所以我要用第二個姿勢？以前會㗎，真係係啊，或者驚砸死佢啊咁樣咯。係啊。有冇啲其實你好恨試，但係又未做過嘅嘢咧？當然你話嗰個能力所及嘅已經係可以試嘅都會試晒啦。當然能力不能所及嘅我都唔會諗啦。當然呢樣嘢。例如有啲乜嘢咧？至少抱起佢我唔會試先。係咯。抱呢個即係邊一種嘅？即係嗰啲火車便當、龍舟掛鼓，係咯。嗰啲唔好啦，係又辛苦。唔係嗰啲我驚到時。睇 push 見到一個男人乜，所謂馬上風，唔係
咁可能條腰突然間骨折咁樣嘅，咁啊冇啊。係得不償失，唔好。都其實最緊要，我覺得啊 Gloria 講咗一個即係好好嘅 term，即係嗰個 sex quality 係啊，嗰樣嘢，一場性愛嘅嗰個品質係緊要咯，多過係即係你要轉姿勢啊，或者係點樣樣啊咁。係啊，我諗嗰個即係人大咗個 focus 係會唔同咗嘅。係。咁對於你哋兩個嚟講，可以係唔同答案嘅嚇。點樣先至為之一次最理想嘅 sex 咧？我諗要係一個真係冇人嘅空間咯。嚇，係咯，即係而家真係土地問題咁啊，即係例如其實喺屋企咁樣個女瞓緊覺，喐一喐又嘈醒佢，咁咪冇 quality 咯。但係如果有空間嘅話，咁就會好啲嘅。起碼不被騷擾嘅。係咯。Anthony 咧？最緊要除咗地方之餘，你個心態都要準備好，即係大家係真係 ready for 呢一樣嘢，大家都同步到嗰個節奏嘅時候，咁其實就最好啦。你哋會唔會覺得咧，最理想嘅情況之下，除咗環境嘅因素之外，會唔會有啲程序啊，或者會唔會有啲前戲啊，係你哋覺得必定要做到，咁我就係最開心、最 enjoy 㗎啦。我又覺得冇一個 formula 嘅，但係最好就係大家可以放啲，咁樣就即係真係 carefree 嘅時候，大家就可以即係盡情，無論係喺肉體定係精神上，都係可以有呢一個好緊密嘅 connection， 咁樣其實就自然做到一個 quality sex 咯。係啊，放啲即係咩意思咧？好似啱啱咁講啦，會 care 自己個肚腩俾佢睇到，咁呢啲咪唔夠放咯。又或者係 care 自己個妝有冇甩啊 ，care 自己有冇生暗瘡啊，咁呢啲咪唔夠放咯。同埋即係其實呢一啲問題都係嚟自於你太介意人哋點樣睇你，係啊，咁你就根本係同佢即係同對方精神上。好難咁樣去有呢個 connection 啊，因為你好 focus 喺自己度，你唔係 focus 喺佢度嘛，係啊。Anthony 咧，其實都係去翻嗰個氣氛嘅問題啊。如果你大家嗰個氣氛、嗰個心情係 ready，其實基本上你任何嘅程序，我當你調翻轉嚟做，其實都冇問題。因為個問題就係話，究竟你係咪喺投入喺成個過程啊嘛？如果我當有1、2、3、4、5咁樣行，咁去揀啦。咁如果係咁，咪每次變咗好似千篇一律咁，我一定要有一，跟住先至有後面出現咁樣。咁相反都係大家嗰個精神係咪能夠契合到啦？係咪嗰個感情係咪能夠同步到啦？如果同步到，基本上其實就係嗰個最能夠最圓滿，即係我會覺得叫做最圓滿嘅過程咯。但係咁㗎嗱，即係我就即係諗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呢個可能咧都係好多咧即係嘅朋友咧都經驗過嗱，正話 Gloria 講話要好放啦，咁啊 Anthony 講咧就係個氣氛啦。咁但係如果有小朋友咧響隔離咧，就好難做到呢樣嘢喎。咁你哋點樣去處理㗎？基本上小朋友都係等佢瞓冧咗先啦，我哋早啲氹佢瞓啦。咁我大概知道佢入睡咗幾耐會係深層睡眠，咁我哋咪去做我哋想做嘅事咯。咁當然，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當聽到少少聲嘅時候，我要轉身，你要心諗下佢係咪企起身啊？因為大概佢細個6個月都試過有一次，就係咁我哋兩個進行期間，突然間眼尾有個人嘅，企咗喺度望嘅。一睇，跟住一撳翻落去，佢就瞓翻，好彩，扭抱，係啊，咁所以就有呢次嘅經歷之後咧，咁大家就會比較 alert 少少，就嚇，尤其是佢特別越嚟越大咧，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要去有 sex 嘅時候，盡量避免小朋友喺房或者喺屋企嘅時候去做啊，等佢去度假嘅時候先去做啊。我知道 Gloria 你自己本身扮靚好叻啦，你哋都設計咗好多好靚嘅時裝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知道你嚟緊，譬如話都會想試一啲比較性感啲嘅裝扮。你哋自己本身會唔會都試下唔同嘅打扮，氹下對方，或者係俾個驚喜對方嘅？其實我會比較中意一啲少少性感睡衣啊，或者係制服誘惑咁樣，都覺得可以試下，冇乜所謂。即係乜都試下，一定要其實兩個人嘅關係係應該要多啲俾新鮮感對方嘅，我覺得即係咁樣去 keep fresh 咯。係啊，咁。但係佢又好似冇乜特別喜好咁樣，反正都係會除，即係對於呢個目標為本比較多啲。係咯，咁我會滿足
自己就算咯。係啊。嗱，坦白講咧，如果揀制服誘惑咁先算啦，我哋可能都係網上買嘅現成貨多啲，但係嗰啲貨嘅尺碼嘅選擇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喎。係啊，同埋啲 quality 都係比較係咯，即係可能一打開一陣膠味嗰一種咁就係啊，其實可能即係市場嘅問題，即係大家可能覺得都係着一次，咁又好難喺屋企收埋，咁就會揀啲比較平啲，真係玩一次玩完就掉咁樣嘅 options。咁但係其實我哋而家都有 working on 呢一個產品嘅研發嘅，係啦，咁都希望俾到一啲舒適啊，又有唔同 size 嘅款式俾大家咯。即係除咗制服誘惑，仲有係嗰啲性感睡衣，其實都係我哋嚟緊嘅目標要做得到嘅。係嗱，咁當係一位設計師嘅角度啦，去設計一啲性感睡衣啊，或者係比較 sexy 啲嘅服裝嘅話咧，有冇啲乜嘢嘅先決條件㗎？即係譬如話突顯嘅地方應該係啲咩咧？或者應該所謂修飾嘅地方會係點樣做㗎？我諗其實好多肥妹仔應該都係比較驕人嘅胸部啊，同埋臀部咧都會比較豐滿啲啦，所以我哋會喺呢兩個位置特別強調，咁可能係喺肚位啊做多少少修飾嘅設計咯，係啊，哇！咁我相信 Anthony 應該會係第一位試嘅客人啦，或者試觀感嘅客人啦，你係咪會着㗎？如果你設計男裝，你會唔會俾你先生試啊？男裝嘅性感睡衣啊，即係嗰啲大笨象。我可能好多唔同期幻想。係啊，我覺得男裝嗰啲可能我冇乜男裝嘅 concept， 我淨係識大笨象嗰啲底褲啫喎。以前廟街係嗰啲豹紋，但係得咁樣一條布仔咁樣。但係我覺得嗰啲搞笑多過 sexy 咯。我都覺得好多女性係覺得咧係笑完一餐之後算啦，唔好玩啦咁。係啊，反而我覺得男人嘅 sexy 咧係喺嗰個氣質嗰度散發啊，即係可能着西裝啦，係啦，覺得着西裝係好 sexy 喎，或者係好 clean 嘅感覺啊，或者噴少少香水咁樣，已經係可以好 sexy，同女性散發出嚟嗰個性感嘅味道又唔同喎。咁又係。咁男士嘅角度咧，你又覺得咩時候嘅自己係最性感嘅咧？應該話自己個狀態最好啦，有打扮啦，咁至少你個人精神啦，咁基本上你同對方交流裏面，你感受到嗰種情感、嗰種氣氛嘅時候咧，咁就最佳啦。因為個前設就係首先你要有養足精神，你先有一個有質素嘅過程噶嘛。如果唔係，你就喺過程當中你就會瞌着啊、瞓着啊，咁然後就成件事就敗咗噶啦嘛，好容易。咁又係。作為一對結咗婚又有小朋友嘅 couple， 會唔會都仲有一啲 fantasy， 希望可以喺嚟緊嘅呢一段婚姻當中實現一下嘅咧？唔應該話 fantasy， 應該係話要諗點樣去將而家我哋擁有嘅嗰種感覺點去 sustain 落去，唔好俾佢冇咗，或者冇俾佢走下坡。呢個係我最希望能夠做到嘅嘢。係啊，好好喎。咁你哋點樣經營呢個情趣咧？點樣 sustain 呢個情趣咧？我覺得雙方嘅關係一定要互相愛慕大家嘅，即係你要識得去欣賞對方。即係我都聽過有啲人咧係會喺人哋面前係咁數佢另一半嘅嘢，或者係好睇唔起對方咁樣。咁其實唔會 long lasting 咯。係啊，你要仰慕佢，佢又要愛慕你，佢又識欣賞你，咁樣先係最好嘅關係咯。我自己覺得都係嘅。有時咧自己講過出口嘅嘢咧，自己會更加 buy 啊，會更加相信。所以你唱衰你嘅另一半嘅話咧，你會更加相信佢係衰嘅。反而你唱好，同其他人都講佢係好處嘅話咧，可能你會更加多對佢嘅愛，對佢嘅愛慕。仲有啲咩 tips 可以俾我哋咁多位嘅讀者朋友或者係觀眾朋友可以知道下，有啲咩可以維繫感情嘅秘笈咧？要有 keep 住有呢個性關係咯。我覺得有啲 couple 係真係可以好耐，即係可能1-2個月已經係對佢哋嚟講係好短時間冇 sex 咁樣，咁我覺得係唔 OK 嘅，因為即係佢除咗係滿足你身體嘅慾望之外咧，都係即係其實性係一種可以即係佢係一條橋去 connect 你同你個 partner 咯，所以我覺得係要 keep 住有呢個緊密嘅關係，咁佢先至可以係
大家比較多比較 close 啊，係啊，keep 住大家好 close 咁樣。除咗係靠啱啱講嘅欣賞對方之外，就係靠呢一個性關係，我覺得係啊。Anthony 咧，如果話除咗性關係，咁當然即係俗啲講，千祈係唔好交功課嗰種嘅性關係啦。咁啊，一定要大家有一個精神上嘅交流啦。咁當然你話點樣去形容呢個交流係可以點樣做？呢個係即係每對 couple 有自己嘅模式嘅。咁除咗話 sex 之外，咁可能日常生活。咁要諗下究竟生活中有啲咩嘅小情趣啊可以做下咧？咁多啲去發掘唔同嘅小情趣，咁啊大家就會開心少。因為個問題就係好多時一男一女耐咗嘅時候，就會變咗關係，大家習慣咗。咁啊要揾翻一啲大家共同嘅興趣出嚟做下，或者可能我同佢最簡單啦。咁除咗 sex 之外，咁我去食下嘢啊，咁大家會去揾一啲唔同得意嘅嘢去睇下，咁就會開心啲咯。如果唔係，大家只會每日就重複住每日嘅嘢咯。我當你有性關係嘅時候，大家都係重複緊同一個嗰個性關係咯。係，多謝晒 Gloria 同埋 Anthony 啊！咁啊喺呢個時候，我哋不如請 Gloria 留低啊！我哋請 Anthony 休息下。咁我哋下集咧就淨係同 Gloria 傾問下偈先。如果你都有問題想問 Gloria 或者我哋其他嘉賓嘅話咧，歡迎你 WhatsApp 俾我哋又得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下個星期再見咯，拜拜。拜拜。eChannel 嘅健康談正節目，男男女女加點情趣，下個星期開始要搬家嘞噃。我哋由 eChannel 嘅 YouTube Channel 轉到去新嘅健康頻道，叫做健康好人生。記住 subscribe 嚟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繼續就逢星期四晚上10點鐘同你首播見啦。仲有好多中西醫嘅健康資訊㗎，到時見。如果想緊貼最新最齊嘅生活消閒資訊，即刻下載 eTnet 財經生活 App， 或者上eTnet.com.hk 睇啦。